個視障人士嚟講，社會大眾都係覺得佢能力比較低，需要幫手。即係視障人士都可以同其他人一樣，唔單止有人幫，亦都可以幫翻人。我係好識得關心人啦，同埋係好中意幫人咁樣。啊，俊興咧，其實係我哋學校第一位嘅 SM 學生，亦都係我哋學校唯一一個視障嘅學生。阿俊興啊。其實咧，我知道你初初咧就係冇視像嘅，咁其後咧就有視像嘅問題啦。咁當中其實你嘅心路歷程係點樣樣噶？其實我係小學五年班先至開始有視像嘅，咁以前就一直都睇得好清楚啦。咁啱啱開始有視像嘅時候咧，就其實係即係唔識得唔開心啦，係由即係媽咪睇到我點解咦？看電腦要咁近去看的呢，就帶我去 check 下有冇近視啦。咁其實都係 check 到咦幾十度、一百度啫喎，應該未去到睇得咁朦喎。咁就轉介咗去睇眼科醫生才，先至發覺咦原來有視障呢個問題。咁其實都唔知咩事，好似發咗場夢咁，都唔識得唔開心或者沮喪。到日後即係眼科醫生慢慢發覺係嚴重啦，同埋都穩定咗啦。點解日日瞓醒都仲係睇嘢咁朦嘅咧？先至開始擔心呢個問題會造成啲咩影響咁樣。仲記得俊興喺中一啱啱入到嚟學校嘅時候，一開頭我哋全班同學進行自我介紹，每堂我都有啲擔心啊，究竟佢會點樣介紹自己呢？介紹自己嘅時候，立即同同學講，佢係睇嘢方面咧睇得唔係咁清楚，係一個視障嘅學生。咁希望咧喺嚟緊呢一年同其他同學咧相處咧都可以互相幫助。咁就我哋係真係摸住石頭過河嘅。咁好彩就當其時咧就心關係有位志願老師過嚟學校嘅，就每個星期咧就會訪校啦。咁就會係同我哋係溝通啦，亦都會見下俊興嘅。就咧我哋學校咧，即係我哋對於學生嚟講咧，如果有學生，譬如有一個學生佢有啲咩嘅問題，我哋會衡量一下咧佢嘅問題本身係咪一個。全體學生可能都面對的問題，我們就已經會做一些是應變的功夫。其實對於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呢，因為他是講明他是特殊教育的需要，所以呢我們對於他們更加是要有一個特殊的處理。我們都想過會不會呢是即是對其他學生產生不公平，但實際上呢是不會的，因為特殊教育需要的學生他跟普通學生是有不同的需要，所以我們都是會就著他們那些情況呢是特別去照顧的。就特殊需要教育的學生呢，其實他們本身會面對一定他自己那個學習的困難和局限性，但是呢本質上來說呢，其實如果提供到一個足夠和適切的支援呢，其實呢同學一樣可以呢獲得一個公平平等的教育機會呢，可以發揮潛能。家長嗰方面，其實佢亦都俾咗好大嘅自由度同埋信任我啦。例如佢即係唔會太過擔心我出街啦，做啲乜嘢啦。例如佢係可以信任我，或者俾自由我去參加一啲街舞嘅活動啦，或者亦都係買一啲放大機啊、放大鏡，其實亦都係無形中咁樣幫緊我一啲學習咁樣嘅。我哋會睇翻就，其實家校合作都好緊要啊。喺阿俊興一入到嚟我學校嘅時候咧，家長已經係主動嚟我學校啦，會同我哋見面啦、溝通啦，咁好積極咁咧話俾我哋聽就阿俊興個情況啦，咁學校可以留意啲乜啦，可以喺邊方面去幫到佢啦，咁佢一啲都唔介意老師同埋同學知道阿俊興嘅特殊教育需要，咁我覺得呢樣嘢好好，佢對學校係好有信心，係俾我哋係盡力去互相幫助支援阿俊興嘅。大約中二開始跳呢個街舞啦 ，break dance 啦，咁即係可能呢樣嘢就係、家長有幫到我先啦，起碼即係佢唔會話太過反對啦，即係都偏向支持我去做呢一樣嘢嘅，因為佢覺得即係視障都會有佢嘅興趣，亦都即係需要發展佢嘅興趣啦。咁到中二嘅時候咧，佢就開
開始發現自己就好中意跳街舞啦，咁就就去學跳街舞。咁佢自己學咗之後咧，佢係將呢一樣嘢帶翻嚟學校。咁佢咧就會係我哋每年學校都會有一個聖誕嘅才藝比賽，佢就會係幫幫手咧就同同學編舞啦，教同學舞步啦，咁去參加比賽。咁咧到最後咧，佢個班都贏咗。其實我同杜俊興由小學細細個就已經開始識嘅。咁細細個嘅時候，我哋就開始一齊玩，就已經好融洽啦。一直到到中學，我哋依然都好好朋友。咁其實佢一路以嚟，我睇住佢嘅變化，對我嘅啟發亦都好大。咁一開始咧識俊興就係初中啦，咁嗰陣時同佢都係普通同學咁樣，可能玩下傾下偈有嘅。咁到到高中啦，我哋開始慢慢接觸多咗啊，可能又坐佢隔離咁樣幫下佢手抄下筆記啊咁樣。然之後喺佢嘅學習過程之中都見到其實佢係好堅毅啦，即係即使同自己好攰都好都唔會放棄啦。咁同時亦都令啟發咗我好多嘢嘅喺我學習上面，即係究竟我自己應該點樣向住自己嘅目標邁進啊？呢樣嘢咧，即係頭先都講到，即係俾人覺得好正常啦。唔識嗰啲又覺得你冇嘢，識嗰啲又覺得好似都唔記得咗你原來係視障咁樣。即係久而久之，人哋都唔覺得你有個問題，跟住俾到自己一種感覺，都即係慣性咗唔同人哋去分享問題嘅時候咧，就自己收收埋埋啊，死定咁樣。咁可能即使有硬件同佢幫助咧，咁個心入邊、心理上都未必係即係真係可以舒緩嗰種壓力出嚟啦。即係學業可能最直接影響嘅關鍵就係自我嘅認同啦。嗰啲等等啲問題都可能會令到自己冇答案。我最深刻嘅就係喺我中四嗰一年啦。咁因為即係覺得自己跟唔上進度啦。考試就可能會考得不好，咁就喺嗰個期間咧，就即係產生咗個想退學嘅念頭啦。讀落去咧，阿俊興咧就其實中四、中五嘅時候咧，啲課程一路加深咧，其實佢都有出現過咧，就係覺得真係難應付嘅情況。學校政策裏邊嚟講咧，其實我哋咧就會鼓勵學生咧，就都係至少要讀兩個選修科，因為這個呢個咧我哋考慮到咧。佢將來嗰個升學就業個前途方面咧，有一啲學校特別係大學嗰方面咧，其實有啲嘢真係需要讀兩個選修科。咁但係因為當時阿俊興嘅情況係比較特殊咧，咁所以咧我哋都特別咧都係即係再同佢研究包括同佢討論翻嗱，如果佢真係退休一個歷史嘅時候咧，佢將來嗰個升學，譬如話邊一啲學校或者邊一啲學系咧，其實佢可能咧就未必有嗰個機會去選修噶啦。咁變咗睇下佢自己咧退休咗嗰個部分嚟講咧，係唔係值得？咁就當然亦都好高興啦。咁可能亦都證明啦，其實依一個方法咧，亦都幫到佢。俊興咧就喺個DSE 裏邊咧，就考到個成績咧，係可以咧係Poly 嗰度咧就收咗佢。開始入到嚟中一咧，就有啲驚嘅，因為陌生啊嘛，同其他同學咁樣，跟住零零舍舍係你奇怪啲咁樣，又攞住抽嘢，其實係放大機嗰啲咁樣。跟住又喺度攞住部機喺度照黑板啊，或者照書咁樣，啲人就會覺得好奇怪咁樣。咁通常中一就即係比較新鮮，咁佢哋就好好奇，就會走過嚟問啲問路啊，搞啲搞路啊咁樣啦。咁嗰陣時就會比較即係尷尬啲啦，嗰個感受就。但係後屘熟咗啊，咁其實啲同學都可能覺得冇乜嘢啊。有時是要幫手的，但係都其實可以好似同一般人相處咁，即係好似正如你話齋咁樣，其實一般人真係睇唔出你有啲咩問題，唔識你嗰啲又睇唔出啦，甚至識你嗰啲玩熟咗又會唔記得咗你原來都係有個視像問題，咁所以都可以同你同正常人咁樣相處。我哋其實喺個整體學校嗰個嘅一啲我哋嘅學務上面嘅措施咧，其實嗰啲政策咧，都會提供一些彈性咧，係去配合翻啊俊興個需要嘅。咁所以咧就喺個調適上邊咧，我哋都會建議啲科任咧係可以考慮咧，就係有幾種形式去調節嘅。舉例嚟講啊，譬如話有時可能一啲係要透過睇，然之後書寫嘅。咁其實形式上咧，佢可能可以考慮喎。譬如話會唔會轉咗一個口頭問嘅形式咧？可能同學要做十條練習嘅。咁但係阿俊興其實可能咧，都喺同一個概念學完之後咧，其實可以喺個量裏邊咧減低少少。那個大原則嚟講咧。都是希望首先個科任由他的專業判斷看回那個調節，就第一不會影響到俊興在那個學習的主要內容上打折扣。
咁其實我哋啲同事咧亦都好幫忙嘅。咁我哋每一年咧都會係就咗進興嘅 case 咧，都會係有個case conference 嘅。咁就由佢嗰個測考嘅調適啊、功課啊、課程嘅調適啊，或者係去到係佢課室位置、流程嘅安排啊，咁我哋都會做一個討論同埋考慮啦。咁除此之外就係話，其實同事佢啲日常上堂，佢哋平時嘅觀察咧都好有用嘅。咁除咗同事之外咧，其實我哋工友都會合作，工友咧係即係幫我哋喺學校揾一張大嘅台，然之後咧幫我哋一張四隻腳咧係博高咗，再俾一張可以調校高低嘅凳。咁變咗就係令到俊興日常個學習嘅時候咧，就減輕咗頸同埋佢嗰個腰間嗰個承受嘅壓力啦。咁其實我覺得一啲好細微嘅地方，其實都可以幫到佢。俊興睇嘢咧，唔係用眼睇嘅，係用心去睇。佢好用心去感受每一個人。同學有問題嘅時候，佢會主動去幫助。正如佢遇上問題，同學都好樂意去幫佢。睇到佢行為啊、處事方面咧。很多時候都很積極、很正面去面對的，遇到同學有不開心的時候，他都會鼓勵同學，同學因此也感受到俊興真的關心自己的。我們除了會考慮到整體成績去哪班之外，我們都會特意安排俊興入那個班，其實都有一些他相熟可能幫開他的同學，變了他那個持續那個無論是學習或者是情緒交友各方面的照顧，其實希望做得好一點。我們就會有一個呢，就是特別的我們叫 discretionary 的位置，就是開給他的。如果譬如某一個學科是40人的，但是俊興呢，如果我們安排他入讀那個學科的時候，他會是第41個，既可以照顧到他的需要，而呢其實也都同時間呢就不會因此呢減低了其他同學揀到那個學科的那個機會。咁至於考試咧，就會放大個考卷啦，將個考試咧可能係分段啦，咁就會有獨立嘅監考嘅老師咧，就係去進行嗰個監考。咁其實我哋依個都會有一個監考日志咧，就一路去記錄住咧進行嗰個監考考試嗰個情況。咁我哋咧監考嘅老師就會係記低佢考試嗰陣時會問啲咩問題嘅。咁我記得有一次咧，佢考數學咧就監考老師觀察到咧，原來俊興睇計數機零同埋八字咧，原來好難分辨得到嘅。咁佢會寫咗喺監考日志度。我哋睇翻個記錄之後咧，咁我哋就問到，咦，原來會唔會我哋買一個法晶計數機俾俊興，其實對佢嚟講有個比較大嘅幫助咧。公開試嗰方面咧，其實我哋都會咧。就是按住俊興的情況咧，喺適當時間咧就向考評局嗰度係去申請咧，就係一啲嘅調適措施，又或者咧可能係必要嘅情況之下咧，有一啲嘅試卷咧係可以考慮去豁免啊 exam 咁樣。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睇咧喺個環境上邊咧，同埋個支援配套上邊咧，其實可以簡單花少少心思咧，其實都會幫到俊興係相當嘅。學校咧，關於特殊教育需要嘅專業培訓個發展方面咧，其實無論喺嗰個學習嘅層面咧，同埋可能喺個政策啊或者係環境支援嘅層面方面咧，都其實都需要咧有同事去認識，以至到咧知道點樣幫咧就一啲特殊教育需要嘅學生。其實我哋同事啦。學生啦、朋輩啦、工友啦、學校政策咧，其實我哋真係好似一幅砌圖咁，係一幅一幅拼合，先至可以拼合到一幅好靚嘅圖畫。想自己都能夠幫到人嘅，因為通常幫人咧，俾到一種感覺就係自己係強勢啲咁樣啦，唔想自己好似永遠都俾人覺得係弱者咁樣，所以依家都會想即係想做社工啦，向呢方面發展啦。學校唔係一個淨係學習嘅地方啦，咁學習其實一個好重要扮演嘅角色，就我哋能唔能夠提供到一個平等嘅機會俾學生，俾佢揾到自己嘅興趣，同埋就話可以發揮佢嘅潛能。Thank you.
眼前呢位舞姿翩翩、获奖无数嘅拉丁舞王，同埋呢位红豆豆、讲求纪律训练嘅童军，令你想起啲咩呢？会唔会系品学兼优嘅学生？有冇想过佢哋系一啲有学习困难、情绪行为有特殊需要嘅中学生呢？子旭由小学升上中学嘅时候，已经系一个有读写障碍嘅学生，但系佢妈咪话佢翻学翻得好开心、哦。因为有时佢翻到嚟咧，会成日讲学校啲老师点样同佢倾偈啊，咁样好似朋友咁咯。咁、啊、我见佢都好开心，有好多老师都会同佢倾偈咯。系好似朋友咁咯，同埋校长又都好似朋友咁，系啊。咁佢翻嚟翻系好开心。究竟乜嘢令到子旭喜欢翻学咧？喺度读咗四年啊，到咁谂翻起之前咧，就入嚟学校嘅时候咧。就覺得有啲驚嘅，因為新環境啊嘛。咁、嗯、但係學校俾咗個機會我，就係一入學嘅時候，就因為佢知道我係跳舞嘅，咁就邀請咗我中一入學嘅時候就表演跳拉丁舞啦。感覺到即係學校俾我有更加多嘅自信啦。喺學校啲老師都好好嘅。咁就佢哋會見到我，例如考試成績跌咗喎，咁佢唔會話我嘅，佢只係走嚟關心我問究竟發生咩事，點解會跌咗啲成績嘅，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啊？唔會話學生與老師之間有一個隔膜嘅。咁另外學校都好好啦，例如圖書館裝修咁啦，俾咗一個好好嘅環境我哋去閱讀一啲課外書或者溫習啦。咁令到我哋有一个更加高嘅读书气氛咁咯。子旭口中嘅老师系不惜花额外嘅时间帮助佢学习嘅。其实佢哋喺教学策略、课程同埋测考调适方面，实在落咗唔少心思噶。不如我哋听下教佢中文科、西史科嘅邱老师鲁 Sir 嘅分享啊。我咧喺教佢嘅过程咧，就观察到佢喺认字啦、阅读理解啦，同埋朗读方面咧嘅能力咧，都系比其他同学仔稍逊嘅。太多嘅成语咧，佢唔系记得好好喎。咁所以咧，我就将嗰个嘅默书嗰个范围咧就缩窄啦。咁喺抄写嘅工作方面咧，亦都系会比其他同学少啲嘅，尽量咧系减少咗佢抄写嘅次数。咁至于喺阅读理解方面咧，咁我就发现佢阅读文章好弱啊。我就建议佢咧要用间尺同荧光笔咧一边去睇嗰篇阅读理解嘅时候，就间低啲佢觉得重要嘅句子，就希望可以缩窄佢睇嘅内容。咁至于喺朗读方面咧，就会发现啲文字咧会一边读一边飞起啊。咁所以咧，我又建议佢咧尝试拎支笔，每读一只字咧，咁就指住，咁一只字咁一只字咁指住嚟读咧，咁亦都见到佢咧系明显系读快咗嘅。只要他們要照顧他們的需要呢，如果我整大段泛文式給他們，其實他們不會掌握到的，所以呢我就會將他們拆細為不同的步驟，由引言、啊、到正文怎樣逐點去分、啊、我都會很清楚給你們看，讓你們看完易於吸收。這三份呢其實都是日本史的筆記啦，不會說寫得很密啊，即因為呢我們這些有學習障礙的人呢，如果看一些很密的字呢，那些字會跳來跳去啊，即你可能在看上面那行的時候呢，就跳了下幾行之後就看不明白，這個呢就是以一格格這樣的形式去慢慢細分細分每一個細字去告訴我們聽究竟這個位置又怎麼做啊，呢度又點樣啊？之後慢慢去分析落去咯。一種嘅教學方法令到我喺其他科都有嘅其他嘅幫助嘅。通識要以一個客觀嘅角度去睇嘢噶嘛。咁我哋亦都要去做一啲嘅比較啦。咁從而我喺歷史科吸收到嘅嘢，亦都可以轉到通識科用到。除咗學習支援方面，喺班級經營，子旭都得到好多引導、鼓勵同埋幫助。不如我哋先听一听今年做佢班主任嘅 Miss Tan，
分享下同學究竟在一個怎樣的氛圍底下成長呢？我們在中四的班級經驗裡面呢，其實呢就著重兩個 A 的。第一個呢是affirmation， 即是說呢對於學生的欣賞和肯定。而第二個呢就是 adoration， 是想同學仔呢學習他怎樣去感恩啦，同埋去做回饋的。咁呢他們都會定返自己的目標的。咁你會見到啦，他說all subjects pass， 所以想呢在中四的時候呢所有科目呢都會可以合格的。同埋呢佢呢就想 happy every day， 每日呢都咁開心嘅。每個月呢都有每月之星㗎，例如邊個同學最有禮貌啦，邊啲同學呢佢係最有責任感啦。咁而呢一個呢我哋就喺班裏面去揀啦。咁我哋呢都透過呢啲嘅方法呢，讓同學呢佢都感受到其實學校呢好欣賞佢哋。輔導組亦都安排社工為同學定下咗生涯規劃。中四已經安排佢哋認識唔同嘅行業，體驗不同職業的要求。青春夢生涯規劃工作坊呢，其實參加的同學呢主要是有九位啦，中四至中五有特殊學習需要的同學的。透過一個工作坊是令到同學呢去追尋自己的夢想啦，同埋規劃自己的未來的。工作坊的構思呢其實就從他們自我探索開始的，令到這班同學呢能夠了解自己的性格啦、能力啦，同埋興趣啦，仲有咧，佢哋可以反思自己嘅人生目標同埋夢想，同埋了解認識自己嘅生命線譜啦。另一位主人翁袁永華就係加治中學嘅初中生，佢又有啲咩學習同埋情緒嘅需要呢？大家好，我是袁永華，我想同大家分享我中一至中二嘅轉變。我中一嘅時候成日都會發脾氣同講粗口，又唔尊重老師，試過唔開心嗰陣時同同學打交，又試過喺班房度掉台，亦都試過落到訓課室又掉爛咗部電腦，所以個個同學都驚咗我。永華喺中一情緒行為方面已經唔係太好，升上中二學期初更加大動干戈，曾經喺訓導室推冧啲台凳。完全控制不到情緒，原來他很怕吵的，於是學校立即為他舉行了跨專業個案會議，成立跨專業團隊，包括了輔導人員、社工和教育心理學家。當永華上課情緒失控的時候，他可以由輔導人員帶到愛回家做一個小休，輔導組亦都為他安排個人成長計劃，而最重要是按永華的興趣參加了童軍，遇上了生命導師明 Sir。 袁永華同學呢，他上年入嚟讀中一啦，有一次機緣巧合跟他傾偈啦，咁啊就邀請他入童軍。一開始我都有啲擔心嘅，一個唔係好識得控制自己嘅小朋友，去到野外嘅時候，危險性就會高咗好多。咁有幾個片段我幾深刻㗎，就係咧佢第一日翻嚟童軍嘅時候咧，係教佢去打繩結嘅。咁呢個小朋友佢好乖，坐喺度咧慢慢學，慢慢打。跟住我就同啲同學仔講啦，學咗咁耐就休息一下啦，不如大家落籃球場打籃球啦咁樣樣。咁啊，袁永華咧佢就好正經咁同我講，佢話：阿 Sir， 我唔想玩啦。因為呢一版啲成績我未學曬，我想繼續學埋佢。哇！我好震撼，我好震驚，竟然係出自佢把口。咁第二幕深印象嘅就係咧，佢正式做咗童軍啦。之後咧，佢肯出去上班喎，佢唔係整間學校入邊玩喎，佢去總會嗰度咧上堂，然後咧就自己一個人去，冇同學仔陪佢，佢都肯去。咁去到之後咧，就完成咗個課節啦，攞咗張證書翻嚟。佢揸住張證書咧，周圍同啲老師咧去俾啲老師睇，有佢袁永華個名喺張證書上面，佢好開心，佢好有滿足感。佢就周圍同人講：我有張證書啊，係我嘅名啊咁樣樣。可能對於好多嘅同學嚟講，證書可能由細都攞到大啦咁樣，但對於袁永華嚟講，呢張證書好大好大好大嘅鼓勵。咁之後佢慢慢改變啦，慢慢都服從啦。咁第三幕咧，步操基本班。咁呢個基本班咧，我叫佢報名之前咧，我都係有啲擔心嘅，因為呢個步操班咧個要求係好高，好辛苦，加上天氣亦都好熱。咁但係咧，佢上得好開心，佢咧冇發脾氣，佢冇講過話咧我要放棄，佢一直咧咬緊牙關。佢學唔識嘅咧，佢就朝早就再去練，再去試，無論幾熱，無論幾曬。咁最後咧，佢攞到張證書，佢亦都好開心。除咗社交、情緒同埋行為方面正向支援方法之外，亦都讓永華提升咗自信，累積成功嘅經驗，建立朋輩嘅支援網絡，同時亦都需要有藥物嘅支援嘅。
在这方面，学校安排社工充分表现了家校合作的支援策略。永华咧，由于佢有啲嘅情绪需要啦，咁所以咧，其实佢系需要去定期做啲嘅复诊同埋食药嘅情况嘅。屋企人即系爸爸啦，主要系咁就沟通咗，咁不如我陪佢同永华一齐去复诊。喺个过程里边，系希望俾永华一个支持，令到佢有个同行嘅感觉。咁第二咧就系、是希望咧喺个过程里边咧同爸爸多啲嘅沟通。咁第三咧可以同翻医生咧去反映翻阿永华喺屋企啦，同埋喺学校嗰个情绪状况嘅。咁到后期咧，其实永华系都愿意去食药噶啦。咁亦都因为咁咧，其实永华个状况咧系逐渐咧系稳定落嚟嘅。辅导组亦都安排教育心理学家同永华见面。不如我哋听下永华嘅改变。咁喺第二年，永华俾到我印象咧，就一个眼睛冇一个怨怼嘅眼神，而系咧换嚟一份咧即系自信嘅光彩。佢咧可以即系可以站起嚟，有自信咁同人讲啊，原来好多事佢能够做得到。佢亦都咧心理上高亦都趋向正面，唔会话觉得咧任何人好似迫害佢啊，或者对佢有任何嘅一啲不轨嘅企图咁样。有阵时你好，你好，你好。有呢样嘢咧，我哋辅导组想麻烦你噶。好啊，好啊，讲啊。咁我哋咧会开展一个及早识别计划，就俾一班中一嘅同学，因为我哋会希望咧勾到佢哋一啲有学习困难嘅学生出嚟，交俾教心理学家去帮我哋即系做一个专业评估嘅。揾到几个学生咧都有学习障碍嘅，唔知道呢个计划咧令到你有啲咩嘅感受啊？咁样咧？喺我哋知道咗呢啲情况之后咧，好多时候咧我哋。從最初睇咧就唔明白佢嘅需要啦，咁後嚟同教育心理學家一齊開會啦，同家長開會啦，同埋其他班長一齊講嘢。喺過程裏邊咧，我哋學到一樣嘢就係、是，深入了解到佢哋嘅需要，無論喺佢智能啊，無論喺佢嘅行為方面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就能夠調教到我哋嗰、那個進度啦、深淺啦，同埋我哋喺上課嘅過程裏邊咧，係更加能夠咧係幫助到學生。以至於在我的教學的過程教學的內容方面都是有很大的幫助的、這個是一個非常好的一個計劃來的。子旭、永華是家智中學的一份子，除了他們，所有的家智學生都同樣在一種 5A 的關愛文化中孕育成長。我們學校很相信每一個人都是按神的形象來去創造，所以我們每一個學生都是很尊貴，我們都相信每一個的生命其實是一粒的寶石，即是有待琢磨，有待去發掘。如果我們能夠幫助學生去發掘他自己裡面的生命的長處，他就會成為一粒燦爛光輝的寶石。所以我們學校一直去想著怎樣建構這個 5A 文化，藉著接納、欣賞、回饋、守禮和夢想，能夠去幫助學生去找得到自己生命裡面那種的光彩。家智中學每一個初中生都很喜歡愛回家，因為每年我們都會為中一學生安排愛回家成長計劃。愛回家的家字呢是有兩個意思的，第一個意思呢當然就是指我們學校家智中學的家字啦。我們很希望呢通過這個成長的計劃呢，能夠盡快地幫助到中一的學弟妹呢是適應中學的生活，更加希望呢能夠通過一些活動啦，令他呢是喜歡上學啦，還有是愉快學習，對學校呢有一個很好的歸屬感。另外一個家字呢是家庭的家，這個呢是我們更加高的理想。我哋藉住亲子一分钟、宿营、毕业礼，令到父母同仔女嘅关系更加融洽。呢个活动系每年都会搞噶。点解搞呢一个中一成长计划呢？就系好似一个守门员咁，系一个有限嘅资源，关顾到每一年嘅中一生。六年之后，所有学生都系经我哋凑大嘅。可以话呢个活动咧，唔单止系全校参与，仲系好有延续性噶。从呢个活动之中，我哋仲识别到咧每一位学生嘅需要，从而咧安排到服务啦、个人成长计划、联系班主任、社工、家长、科任老师、学长，帮助到咧中一学弟妹咧渡过困难，希望佢哋能够咧茁壮成长。
为到来年的爱回家，我们已经招收了学长，安排了领袖训练。中一罗亚方舟的迎新营，可以说学长都同样得到成长的。